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翻一啲叫做喺迪士尼買嘢或者攞嘅嘢啦，係啦，其實我而家要介紹啦，係啦，咁首先呢係介紹咗我啲貼紙先㗎啦，係啦，我嘅貼紙真係好多咯，攞咗成大沓㗎，一個公仔咋，一個公仔成大沓咯。咁就我整翻，你睇下，米奇公仔都攞咗咁大沓，係好大沓噶咯。因為喺嘅迷你大西入邊有一個哥哥咧，佢就問我要幾多張貼紙啦，我同表姐就話晒全部咁樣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咁多啦。跟住就到呢個。高飛呢兩隻係咪一模一樣？我唔知，係啦，就係呢啲嘅，呢啲係冇寫名嘅咯，係啦，咁就陣啦。跟住薯仔頭先生，佢有寫名嘅。到 Donald 得啦，佢呢啲係潦草嚟嘅。跟住就話呢個叫我唔知喺邊度 LED 啊，唔知佢用名係呢啲咯，係新出嘅貼紙咯。其實我係8月9號嗰陣除嘅。跟住到多利喺餐廳食飯就有咯，係啦，咁就有2張嘅啫。咁因為有一張我表姐攞咗啦，咁我細佬就我堂細佬就攝咗我褲袋度嘅，係咯。跟住到胡迪，我覺得咧呢啲咧好似呢啲公仔嗰啲咧仲好咯，因為我唔中意蛋啊，蛋我覺得唔係幾靚。跟住到安娜 focus 下先，係咯，應該得嘅。有咩好污糟跡㗎？跟住就到呢張睇下先啦，小飛象，係得咁多啫，係啊，有啲我會送俾我啲 friend 嘅。大家聽到頓嗰啲就唔好介意啊，因為我好驚有啲同學咧喺 WeChat 度係咁 send 嘢，係咧好煩啊！我覺得呢啲。跟住就到豆豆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到綠色小人，即係重稱三眼仔啦，統稱。其實10週年嘅迪士尼，係同我一樣大嘅啫，10週年。我咁啱今年10歲。咁其實呢張我得7張，呢隻得7張嘅啫，7張都幾厚嘅，應該係7張嘅啫。但係如果計埋我細佬咧，就有9張啦，係啦。因為我細佬成日攝咗我褲袋度，我自己都唔知。我行緊嗰陣時無聊，就攞啲貼紙出嚟數，點知另外褲袋又有喎。跟住到呢隻唔知點讀啊，我 focus 一下先啊 ，focus 唔到啦。大佬，俾我 focus 一下先啦。佢應該睇到啦呢度 ，CHEWBACCA 係咯，我呢隻好核突佢，我唔知佢點讀，
係 Star Wars 咯，因為今次係出咗 Star Wars 嘛。跟住就到奇妙仙子，即係嗰隻識飛嗰隻，我唔知大家 get 唔 get 到嗰啲嘢，嗰啲精靈。跟住就到等等啦，一族呢個 R2D2 得4張嘅啫。咁頭先我諗我話我唔知 LED 嗰隻都係同一隻嚟嘅，應該。跟住到呢隻叫火爆兵，係風爆兵。sorry 啊，火爆兵睇錯嘢，眼殘我真係。跟住到呢個奇妙仙子，同頭先嗰張奇妙仙子一樣嘅，即係我攞俾你就係睇下先。大家睇到呢個應該會熟啲嘅。咁嗱，同一隻嘅奇妙仙子。呢隻大家應該會熟啲咯，係咯。跟住到呢個都係 Donald 得嘅，佢話 It's my once is 應該係喎，大家唔好怪我讀錯啲咯。係啦，迪士尼奇妙遊園初體驗，奇妙遊園初體驗。唔係遊樂園初體驗嘅咩？咁奇怪嘅名。呢度呢個人我都唔知乜水嚟㗎，我連佢隻眼喺邊都唔知。我初頭以為咧喺呢度，呢個係佢個口啊嗰啲咯。俾大家睇下先佢個名，大家應該睇到㗎。我唔知喺唔喺度啦。應該睇到嘅，佢就串 DARTHVADER 咁樣個名就，跟住咧就到 Olaf 小白，跟住就到巴斯光年，係啦，巴斯光年，佢 OK 幾靚嘅。跟住到高飛啦，等，高飛有7張咯。幾多啦呢個？跟住就最大張係佢，咁就迪士尼光影會夜間巡遊約定你咯。跟住英文佢話 Don't miss Disney PAINT 唔記得咗點讀添，Party 唔知點讀啊，算數啦。The Night 係咯。我英文好屎嘅啫，係啦。呢個得1張嘅啫，得一個姐姐有嘅咯。好想要多幾張呢隻好靚大。跟住咧就到呢隻大眼仔啦。呢隻我覺得咧佢啲牙好假咯，好啡啊！佢平時有冇刷牙？佢箍咗牙㗎。跟住咧，我二叔咧就俾我自己揀一樣生日禮物嘅，咁就揀咗呢個啦。哎呀，等陣先啦。呢個即係噴風扇嗰個。哎呀，可以咁樣咯。咁我開着咗佢先嘅，跟住我噴水落去。
噴水下嘅。哇！好多水珠濕晒，好濕，等一陣。咁我陣間先再返嚟啊。